Hello，大家好，我係 Jessie，Hello，大家好，我係 Hannah。歡迎大家嚟到心靈研究所 Conscious Lab。今集嘅主題咧就係留意自己嘅情緒。係啊，咁咧留意自己嘅情緒咧，其實都係覺察力嘅一環嚟嘅喎。咁我哋上兩集咧都係講過覺察力啦。咁我就曾經諗過覺察力其實咩意思咧？咁我估咧應該係講感覺同埋觀察嘅。咁啊將佢縮短咗叫覺察力啦。咁感覺咧就係我哋平時啲 feelings 啦，即係今日我哋講嘅情緒咧亦都係。咁但係情緒同埋 feelings 咧個感覺咧，其實同身體感受咧係相關嘅喎。即係可以我哋上一集咁樣講，譬如你唞氣、呼氣咧，就會係慢慢呼氣咧，就會係 relax 啲嘅身體。咁你平時嘅情緒，你當然啦，惡啊時候咧就繃緊啦。咁所以咧都係完全係 connected，即係有關嘅。咁同埋觀察咧，就要觀察咩咧？觀察咧就觀察外邊嘅世界啦，我哋講過噶啦。咁啊，留意下大自然啊，咁原來發覺世界啊好美好啊，呢啲都係一個對生活係幾有好處嘅覺察力嚟嘅。咁但係除咗對外面嘅世界之外咧，就要到內心世界啦，都係自己嘅內面嘅感受。咁我哋今日講嘅咧就係其中一環啦，就係因為要感覺下、研究下自己嘅情緒。咁啊，阿 Jessie 咧有咩經歷咧，同大家分享啊？嗯，有啊，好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就係記得有一次我坐地鐵由中環站搭去銅鑼灣站，咁我就企咗喺個車卡裏邊嘅中間位置喎，密密麻麻逼滿晒人。到站嘅時候咧，咁啊雖然啊都有好多乘客一齊落車啦，但係咧我咧就要喺嗰個車卡嘅中間位置穿穿插插，咁經過人群當中，點不知去到門口附近就俾一架好大嘅手推車棘跌咗，我就笪咗落地。唉，我就無名火起，用咗啲好猛整嘅語氣，就同嗰一位手推車嘅主人講：你做乜事阻住我門口啊？應該將個手推車推埋一邊。而家你阻住晒啲乘客落車啦！唉，我事後就睇翻呢件事啦，就真係覺得自己處理得麻麻地咯。咁 Hannah 你點睇啊？我覺得你完全係察覺到自己嘅情緒啦。如果唔係咧，你唔會再回想翻，即係覺得處理得麻麻地。咁啊證明咧，你覺得可以有進步嘅空間，可以點樣處理得好啲。咁呢樣已經係一個即係留意到自己嘅情緒嘅第一環，基本上。咁你留意到之後，你通常都會係點啊？問下自己點解會無名火氣咧？因為你同埋好嬲，好掹陣。咁好多人咧會可能覺得，咁梗係掹噶啦，佢阻住個門口啊嘛，咁樣。咁但係咧，你可能如果有啲人諗住，可能覺得自己誒唔睇路啊，即係可能以個揸住手推車嗰位阿姐或者阿哥，佢會覺得，你唔睇路啫嘛，咁樣，咁關我咩事咧？咁樣。咁呢啲嘢咧，所以知道咗之後咧，就會好啲嘅，因為你會覺得，咦，原來自己會嬲喎，但係你亦都問下點解會無名火氣咧？但係有陣唔係淨係因為撲親嘅問題嘅喎，可能係你嗰日翻工唔開心，俾老細話完，咁搭到嚟地鐵咧，仲要撲親喎，俾佢棘咗，咁就無名火氣啦。如果唔係，你唔會用呢個 term 啦。但係亦都值唔值得咁勞氣咧？亦都係自己諗下啦。因為你察覺到自己情緒之後咧，就會好多呢啲問題咧，就問下自己點解嘅。咁如果知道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控制自己嘅情緒。咁咧就可能唔需要咁發火啦。跟住就會覺得哦，原來今日因為其他嘅原因心情唔好，所以咧就容易發火。咁如果長期留意下自己嘅情緒之後咧，你慢慢咧就會有改變噶咯喎。可能你第一次問嘅時候咧，你嘅答案係某一個原因，但係咧可能因為冇正確嘅答案或者錯嘅答案，咁你成日 practice 練習留意自己嘅情緒咧，跟住可能你第三次、第四次嘅時候咧，就會有唔同嘅睇法噶喎。係啊，我好認同啊。所以我而家雖然呢件事已經過咗好多年啦，但係我
就有時候都會回想起，咦，當日嗰個情況出現，我原來擺咗好多自己嘅情緒同埋自己嘅想要喺裏邊。乜嘢係想要呢？就係、我覺得佢阻住我咯，架車同埋嗰個屬於手推車嘅主人，我又覺得你唔應該喺呢度，你應該行遠啲。再者呢，就係、我又係啦，覺得我哋即係重要啲，我自己重要啲，所以我擺咗好多個我或者我想要、我需要喺裏邊，我冇擺一個方面就係去體會下佢嘅感覺，因為佢嗰架車好重好大，佢亦都唔方便拉得太遠。除此之外，頭先都提過就係架車裏邊好逼，好多人聚集，所以應該佢係一拖咗入去個車廂裏面就停咗一個位置。咁而家再回想起就覺得，有好多地方我要重新再檢視一下啦，學習啦，去觀察自己啦，去睇翻自己嗰個諗法啦，同埋唔好將個我字擺得咁重咯。咁而家就有啲咁嘅體會啦。係啊，咁其實阿 Jessie 而家就學會咗包容呢樣嘢啦，因為要諗下，咦點解係啦？可能唔係因為完全係因為嗰架車仔嘅問題，咁因為你自己都可能心急，睇唔到架車仔啦，咁就撲親。咁但係其實我哋都要留意下嘅喎，因為我哋嘅社會咧，我哋由細至大咧，我哋被教育為咧，所有嘢都係，譬如你考試測驗啊，啱定錯，咁啊答問題一定啱同錯噶嘛，咁所有事都係咁樣嘅。但係其實世界上咧好多時咧唔係啱同埋錯嘅喎，因為譬如要過馬路紅綠燈咁樣，咁我哋永遠都係會知道紅燈過馬路就係錯嘅，綠燈先可以過馬路嘅。雖然個社會即係個制度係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過馬路，其實係冇車就行得過馬路噶啦。咁點解關紅綠燈係幫助大家安全過馬路啫？但係如果你凌晨3點係一架車都冇嘅，咁其實企喺度戇居居等個紅燈變綠燈又好傻噶喎。咁所以唔係所有事咧都係啱同埋錯嘅。咁如果多啲留意下自己啲情緒，其實係因為係嗰日自己已經猛整而發生呢件事，所以會好惡啊，好唔高興啊。定是其實真係嗰件事咧？因為你會發覺，如果你嗰日心情好咧，可能你會棘一棘撲親冇嘢咁啊，起翻身咁就行啦，咁啊冇嘢。可能嗰個阿姐會問：喂，冇事啊嘛？咁你話冇嘢得啦，冇唔緊要咁樣。係咪有陣會係咁樣？其實係有陣係自己嘅心情啊，唔係關件事發生咩事嘅。咁譬如我啊想分享少少點解我會話我哋呢個世界大家都活喺某一個社會咧，有唔同嘅rules 啦，即係 rules 係咩啊？規條規則。係啦，規則係啦，有唔同嘅規則。咁當然唔同國家、唔同城市有唔同嘅規則啦。咁譬如我早幾個月同媽咪去越南，咁原來我去咗玩咗幾日，即係去胡志明市。人哋問我：咦好唔好玩啊？其實即係普普通通啦，即係一個窮窮地嘅城市咁。佢又冇乜特別好雀躍嘅嘢俾你睇嘅。但係我話俾你聽，最好玩咧係過馬路。因為咧，有趣。佢過馬路咧，佢哋係冇人跟紅綠燈，係啲車唔跟紅綠燈，因為佢好多綿羊仔噶嘛。係啊。其實佢哋冇乜好多啲路咧，除咗好大好大嗰啲大馬路之外咧，係冇乜紅綠燈，同埋就算係有紅綠燈咧，佢係唔跟嘅。佢明明紅燈咧，佢照嚟。咁我之前都做過啲功課嘅，就知道咧，佢話你過馬路，如果你等到冇車你先過咧，係唔得嘅。佢話你總之行出去就得噶啦，即係好似阿摩西咁樣，你行出去佢就會分開咁俾你行嘅。咁所以咧就幾好玩嘅嗰個過馬路。但係喺嗰度玩咗幾日之後咧，咁樣成日練習過馬路啦。我就同我媽咪講，我話你第一個感覺嚟到咧，就覺得哇，做咩冇交通秩序㗎呢度？係咪？哇，唔跟紅綠燈嘅，呢個係第一個感覺。跟住點搞啊？因為我哋慣咗係跟紅綠燈啊嘛，係咪？跟住3、4日咧玩咗，譬如你過馬路咧，你總之行出去咯，佢好多車，佢就會就你噶咯喎，又冇人咁安噶喎。我成玩咗幾日係冇人咁安，
即係逼隔離啲人嘅。跟住我3、4日之後，我同媽咪講，其實咁先有秩序，嗯大家你讓我，我讓你，呢個係一個無形嘅秩序。嗯但係我亦都唔見到有咩撞車，即係幾日咧。所以其實所以冇咩係對或錯，只不過你習慣咗嗰個情況。咁所以咧，學會咗包容咧，呢個世界都美好啲嘅。因為而家 Jessie 咧應該包容咗好多啦。係啊，絕對係。有少少嘢想分享啊，因為喺生活日子一路咁過啦，咁原來我發現咧，去到今時今日嘅我咧，當然就會繼續遇到好多剛才你提到嗰啲情緒問題啦、觸動嘅時間啦。咁例如啊，我而家都仲會咧譬如行行下街俾人踩親啊，我就覺得哎呀好痛啊！又或者喺啲好擠迫嘅街道上邊同人哋人來人往咁擦身而過，我就會可能俾人哋撞到個膊頭喎。不過而家咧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咧，我第一時間個腦海裏邊諗起嘅咧就係、哎呀隻腳好痛，俾人踩親。不過算啦，都冇乜大礙啫。咁所以咧好想將我呢個反應咧就又係 update 下 Hannah，咁話聲俾你聽。咦，我係咪有進步咗啊你完全進步晒啦，因為你已經學會咗包容啊嘛。？Yes yes 咁啊，希 yes，望大家咧都留意多啲平時自己嘅情緒，即係咧就我唔好用反省呢樣嘢啦，就慢慢自己，我中文都比較差，唔知點樣講。總之自己睇下自己，investigate 下點解我會有呢啲情緒咧。其實問下問下咧，你會慢慢會學習到好多嘢嘅，了解自己多啲。係，多謝 Hannah，有好多提醒啦，令到我好多領悟啦，亦都即係好同意地就係、好似我哋之前嗰一兩集都有提到覺察力啦，可能我就而家覺察提升咗，咁令到我好多嘢都會有觸動嘅時候，我就會第一時間都有多咗反應，敏鋭咗，而可以留意自己，繼而就會留意埋別人。咁亦都學 Hannah 話齋，我攞到個平衡，攞到個秩序，亦都攞到個包容，係啦，個忍耐性又可能多咗啲啦。咁所以就可以造就咗我而家有啲進步啦。咁不過時間又去到咁上下，差唔多啦。咁我哋下一集先可以同大家又再傾偈，再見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就提一提大家，我哋最緊要就係 subscribe、share、like 同埋。comment，係啦，耶！多謝多謝，好，咁時間係咁多，我哋再下一集見啦，多謝晒。下次見。